宿沙發中，呆望閉上了的窗，滿布天花的烏雲，那麼自然地在唱。靈魂可否回來，為我灌注力氣，從絕處起來，循環嘗試打一仗。誰想沉淪在空想圍牆，誰都想失控下暫時過場，拿出餘力站起身，上上仍可呼吸養分如像往常。當一片浪退去潮又漲，感冒能病愈能無恙，看也許有着世界能換轉風向。往事過去無謂看，當舊情漸舊無遺忘，我也許闊步過去能望見方向。賴廖珠，你其身不正，點做心理治療師啊？你心術不正，你點做精神科醫生啊？哲榮，賴廖生，朱教授當年放火累死咗阿祖嘅父母，佢希望賺一筆錢俾阿祖，嚟到彌補自己嘅罪過。蘇嫂係咪你殺㗎？我冇殺蘇小姐，你要幫我揾翻蘇小姐支記憶棒出嚟。教授係想報仇，佢一手創立咗蓋亞呢個邪教，佢仲有一手將佢毀滅。上車。好，唔該晒。高立人估計朱學禮會對付方世軍，蓋亞教今晚搞報道大會喎，朱學禮可能出現嘅，確齊班受罪。我知大家都好擔心我嘅傷勢，但我相信呢個係蓋亞俾我同大家嘅考驗。經過試煉，我哋會更加堅力心志。軍裝手足喺現場封鎖所有出口。Yes sir。其他人跟我入去。Yes sir。今日我哋集結喺度，係要大家一齊吸收蓋亞嘅大能。蓋亞嘅預言已經一個一個咁實現，好快就會跨過轉點。大家有冇信心？殺人兇手，放開我！魔鬼，殺人魔鬼。波哥啊，我呢啲小腳色嚟嘅啫，我唔去得唔得啊？梗係唔得啦，大佬點咗你名㗎。唔係你波哥啊，我約咗人有啲緊要嘢，唔該你啊。前面有間號俾我攞，好唔好啊？唔該你啊。哎呀，叫你食宵夜啫嘛，叫你死咩家陣？唉，頂，唉是但啦是但啦。喂，
我都話知道之後會 report 俾你咯，你好煩啊！又係你老友啊？你哋依家係非法集會，請你哋盡快離開。魔鬼必得懲罰。你有冇事啊？冇事，我冇事。你冇嘢嘛？冇嘢。中邪定啱我哋。阿頭同方世軍落緊口供，朱學禮而家情緒好唔穩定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哋幫手。俾我哋同朱學禮傾下。教授啊，我真係好明白你嘅感受。但係如果一個人要立壞心腸去害人，就算唔選擇地球毀滅論，都會選擇第二種方法害人嘅啫。你真係冇必要將個責任攬晒上身㗎。我喺報道會見到成班人好似癲晒咁，係我製造隻魔鬼出嚟，殺人嘅魔鬼。你想自己去解決方世軍，但係你咁做，班信徒都未必會醒。不過你放心 ，Apple 已經揾翻支 USB。我以為已經冇希望。只要拆穿方世軍嘅真面目，先可以彌補一切。係啊，將你知嘅所有嘢講俾警方知啊！嗰日喺醫院度，突然間有個女仔偷偷咁走入嚟揾我，講咗一大堆古古怪怪嘅説話，仲塞咗本蓋亞教義俾我。原來天公真係存在，我竟然動搖，唔捨得嗰啲臭錢。夠啦，唔好跪啦，起身，俾翻你。係咪方世軍要你哋嚟拎錢打造方舟？係啊。係咪佢話到咗轉點，石頭會變黃金，全部人都死晒，只係剩翻你哋？係啊，天公。我唔係天公，蓋亞教根本就唔應該存在。天公，你講咩啊？全靠你嘅大能，我先可以洗清罪孽。魔鬼係咪已經離開咗你啦？我冇大能，亦唔係魔鬼，我只係個普通人。我對蓋亞教已經毫無保留，我已經懺悔咗噶啦。我冇做武小姐，我可以坦蕩蕩咁等待末日嘅嚟臨噶啦。你清醒下啦！如果我有預知能力，我早就發咗達啦。當年我就係寫地球毀滅論，寫到精神分裂，裏邊全部狗屁不通，係方世軍呃你哋嘅咋。唔會㗎，冇可能㗎。根本就冇世界末日。我行過火炭路，我記咗字㗎啦。火炭路都係假嘅，傻女，你俾人呃咗啦。冇可能㗎。因為蘇瑞芝要證實朱學禮嘅説話，所以佢翻咗去教壇。叔叔，你喺度做咩？咩末日？咩放手？你所有嘢都係呃人㗎！你呃晒我哋啲錢去買美國債券、內銀股票，仲有你瑞士銀行嗰啲錢啊！唔係末日嘅咩？你仲買車買樓嚟做乜嘢啊？你唔好傻啦，你誤會晒啊！我冇誤會啊！我去過博安，朱學禮乜嘢都同我講晒啦！你唔係信個癲都唔信我係嘛？我唔會再俾你洗我腦㗎啦！咁你想點啊？俾翻80萬我，仲有將你所有呃翻嚟嘅錢俾翻晒啲信徒。你要着數咗，我可以俾你㗎。我冇你咁賤格啊！我要爆晒你所有衰嘢俾人知。天興，天興，大會可以開始啦！有新會員加入，你快啲出嚟啦！天興，快啲啦！出嚟咯！蘇小姐，蘇小姐，教授，點解你會喺度㗎？醫院啲人知唔知出咗嚟啊？我擔心你會出事。我冇事㗎啦，我好清醒啊！我要阻止方世軍，唔可以俾佢再呃人，俾佢幫我。我用
USB copy 咗方世軍人嗰啲衰嘢，我仲做埋 backup。呢度講嘢唔方便，我喺樓下等你。好。你驚蘇睿知爆晒你啲衰嘢出嚟，嗰晚你上咗夜做。蘇睿知，我哋已經通知咗佢親人㗎啦。我一直喺夜總會樓下等，但最後等到嘅只係蘇小姐嘅屍體。蘇小姐幫我揾過我逃走啊！我想夜總會揾過蘇小姐。我係個有案底嘅人，仲有精神病，警方唔會信我。我唔介意坐監，我只係仲有嘢未做完。你知道警方通緝朱學禮，於是你偽裝被襲擊，只要執事做人證，而你講得通朱學禮嘅殺人動機，就順理成章送咗隻死貓俾佢食。願蓋亞救嘅大能降臨你身上，等你唔好俾惡魔掩蓋良知。你嘅殺人動機已經好明顯。我冇殺蘇睿知。嗰晚你去咗邊度啊？兇手係朱學禮，唔係，應該係魔鬼。魔鬼侵佔咗朱學禮嘅肉體。阿 Sir， 你哋係信科學嘅，咁證據喺邊啊？有冇 CCTV 影到我？我有冇留低纖維毛髮喺死者身上啊？冇，一啲都冇。如果有嘅，你哋一早 charge 咗我啦。我點會有罪啊？我係蓋亞嘅使者，白璧無瑕嘅天兄。白璧無瑕？你以為蘇睿知死咗搶翻隻 USB 就乾手淨腳？你錯啦！佢做咗份 backup。你唔好阻住我打邊爐啦，係咁啦咁。連矮仔發都係瀨嘢，我都知有人要做嘢噶啦。呢期我個藥房10間俾人冚咗7間，冇鬼啊邊死得人嘅？邊個係針？心照啦！如果邊個做過，你企出嚟認咗佢，仲有偈傾噶。大佬唔關我事噶，我跟你咁耐，我冇做錯嘢啊。唔係我啊，大佬，大佬唔係我啊。做嘢啊！喂，起身！咩啊你哋？死靚妹！呢個最生面口係你。之前個藥房啊好地地㗎，你一嚟咗之後咧就出事㗎，一定係你。大佬唔關我事㗎，好唔好啊？抖，唔關 Apple 事㗎，我鬥過佢㗎啦嚇。佢係你條女啊？阿波，唔好亂咁同人頂啊！大佬你信我啦，我信 Apple。大佬我跟咗你咁耐冇兩句，你要做佢都要有證據㗎，係咪？我雷堂做嘢都要講證據。大佬，我冇做驗，我未驚過。如果你唔信我嘅，一捉爆我。靚妹，你拋我啊！呢個仆街仔啊！你當我死㗎？我一早知道係你㗎啦！你以為咁樣可以走得甩咩？搞掂佢！Apple， 坐啊！哦。
你都幾夠吉屎㗎喎，想唔想揾大錢啊？想，梗係想啦。下個禮拜我同泰國仔過多400條匙嘅4仔。阿波，係。到時嗌埋 Apple 去，等我睇下咩叫大場面。係，大佬。多謝大佬。換過晒啲嘢佢。好彩過得關，收隊，Yes sir。我明白。我知點做㗎啦。OK， 拜拜。入嚟。Apple send 咗個 SMS 俾我，佢話支 USB 冇咗。冇咗。頭先個電話係 O 記嘅黃 Sir 打嚟嘅，同你估嘅一樣，個武小姐唔簡單。Apple 係卧底，我冇講到，你估啫。佢而家係咪有危險啊？尋晚爭啲黃咗，黃 Sir 唔想將件事搞到咁複雜。O 記嗰邊做緊嘢㗎啦，我哋唔可以再拖個武小姐落水。而家冇咗支 USB 就冇嘢叉住到方成軍。咁即係話要放生佢。警察做嘢一定要依法辦事，我哋仲要落案起訴朱學禮，意圖謀殺方成軍。我哋張傑天生聖人，有自己嘅仔，一切照人。我哋張傑天生聖人，有自己嘅仔，黃 Sir 你放心啦，我頂得住。鐘 Sir 嗰邊會處理蘇瑞之單嘢，你專心打我啦。擂台呢條線我踩咗咁耐，我唔會臨門脫腳，我一定會醒醒定定。你擺平擂堂就可以歸隊噶啦。至於你 father 嗰邊，昌叔內中都有探下佢，不過呢排佢身體麻麻，仲入咗醫院。咁嚴唔嚴重啊？係咪又係個心唔舒服啊？佢今朝做咗手術，通咗波仔。點啊，嫖客 ？USB 唔見咗，唔好怪自己，你盡咗力㗎啦。點啊？聽講尋日單嘢好大劑喎，有冇嘢啊嘛？切，有幾大鑊啫？碎料嚟啫嘛，爭啲露餡啊！哇！尋晚我大佬啊，揦住個玻璃樽，爭啲懟落我塊面度喎！頂啊！好淆底啊！嗰手乸真係好鬼淆底。不過冇嘢啊，收尾佢唔係撳翻低我繼續打邊爐咯，佢仲夾肥牛俾我食，我想嘔啊！不過咁最唔抵嘅係睇住個 USB 俾佢跌落坑渠咯，夠唔煩？喂，點啊？嗰個衰人放走咗啦？喂，你掂唔掂㗎？我知。你個環境好危險，我知道你壓力好大。我而家最擔心嘅就係你好似個氣球咁，壓力越大越容易爆，你要放鬆少少，知唔知啊？喂，大佬啊，我而家搏緊命啊，咩放鬆少少啊？Father有事我都唔可以睇佢，唔可以陪佢啊，我點樣放鬆啊？唔鬆就緊，一緊張就露餡，露餡就死得，呢個 cycle 嚟㗎。咁點樣搞鬆自己先？
你而家喺邊啊？喺球場。咩話？除鞋？除鞋做咩啊？運動可以分散注意力、分泌多巴胺、舒緩壓力。多巴胺啊，識唔識啊？即係一種腦部精神傳導物質，可以傳遞興奮同埋開心嘅訊息㗎。加油，唔好停啊！點啊？瞓醒啦？係啊，今朝有個早會要開啊嘛。朱教授 OK 啦，咪翻住嚟保安觀察咯。啊，係啊，老總要出去開會，唔講住啦。拜拜。仲入餅開會㗎啦 None of your business。查實啦，你條仔真係幾黐身㗎喎。好似食藥咁，早午晚3次，每次係3分鐘。真係算你頂得㗎啦！藥嗰邊就係我條女，我一錘打你鼻屎標啊 ！Sorry， 粗鄙咗。有單新 case，patient 陳秀娟涉嫌毆打丈夫廖學發。個鄰居見到阿陳秀娟攞住個高踭鞋追打老公，頭破血流。陳女士，你會唔會因為最近嘅工作壓力大，所以導致你失眠啊？我希望你明白，醫生係嚟幫你嘅，我哋會如實將你嘅精神狀況反映俾法官知嘅。陳女士，你話李先生好煩，嗰日又熱又焗，你有好多家頭細務同埋公司嘅嘢要去做，但係都不要將我老公打到咁傷係嘛？我冇發神經啊！警察問完你哋又問㗎，我咪講咗咯。係啊，係我打我老公啊，我認咗㗎啦。香港地啊，邊個冇壓力啊？殺校啦，我老公冇嘢做，我個月啊都要俾6000蚊我個女補習學琴。我哋屋企啊，嗰層樓都未供完㗎。陳女士，控制下情緒啊！控制到嘅，我唔使打個追佬啦，係嘛？我晚晚啊，仲睇住美國同埋歐洲個市啊！拉我坐監啊！拉我坐監好啊！我咩都唔使做噶啦，我唔使教我個女啊溫習功課添啊！陳女士，你睇嚟係有啲衝動㗎嚇。或者咁啊，陳女士，等你情緒穩定落嚟，我哋再傾啊。我冇嘢講噶啦，拉我坐監啊！拉我坐監啦，好冇啊！姑娘啊，麻煩你幫我攞俾陳秀娟啦，佢有幾聲咳，一定要飲川貝淡雪嚟㗎。你唔自己俾佢？佢唔想見我啊！唔該你啊，姑娘。咁係咪證明我老婆佢有躁鬱症，佢就唔使坐監啊？你太太如果確實有躁鬱症而控制唔到情緒，法庭通常會判醫院令要去接受治療。醫生啊，我老婆搞成咁係我造成㗎。政府殺校，我到而家都仲未揾到新工。我老婆真係好叻㗎，佢做嘢又好叻，佢睇個詩又好準，佢叻過好多男人㗎。嗰頭家都係佢撐住嘅，我冇用啦，我令到佢咁大壓力，我令到佢唔開心。我問嗰啲警察啦，可唔可以就咁銷案算數？佢哋又話唔得喎，我即係可以點啊？阿廖生，唔需要太擔心嘅。你太太嘅 case， 我哋醫院咧又係。唔該晒你，梁醫生。唔好意思，我可以去洗手間先啊。耶，手汗王。客
完車嚟揾你哋啊！好，喂，搞掂環保袋又走，好嚟啦！喂，你哋去邊啊？做咩唔叫我啊？唉，我哋去旺角掃腦啊！大佬你啱唔啱啊？係咯。你有趕時間咩？我仲想同你傾下咧，阿陳秀娟單 case 你點睇啊？唉，又聽日先傾啦。喂，行啦喂！大台揾10分鐘，喂，10分鐘，喂！嗱，陳秀娟咧，自制能力低，情緒波動大，家庭同埋工作俾咗好大嘅壓力佢。嗱，如果照 report 睇咧，就係得咁多啦嚇。不過 by the way，題外話，我見到 patient 嘅老公咧喺廁所度喊，我估佢大概係喊成咁。男人最痛，莫過於喺女人面前抬唔起頭做人。阿廖生好愛佢太太嘅，佢怪佢自己係無能，令個太太咧患上躁鬱症。咁啊，擺明唔通啦！個老公咁愛個太太，有乜可能啊激到我老婆打爆自己個頭啊？就算個太太真係有躁鬱症啊，都要有個觸發點令到佢爆炸㗎。擺明係有疑點，有隱瞞。大佬啊，你都估到晒啦，仲慢？好明顯啊！你嘅行為喺度拖延緊時間。哦，你有古怪啊！最近翻工咧，早一早就到咗啦，夜晚收工啊，夜夜都唔肯走。而屋企嘅男人獨守空圍啊！唉，慘啊！冇係持續回歸，我哋男人冇地位啦。你而家係咪想同我討論咧講男講女嘅問題？我可以奉陪㗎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點解唔肯生 BB 先？你又知？我喺 conference room 度執到個電話，想還翻俾人，咁我都要開嚟睇下㗎，你睇下喂。哇！男朋友係咁 send 啲 BB 相俾佢睇喎。好 Q 喎！幾 Q 喂，你男友啊 send 啲 BB 相，引發你嘅母性，激發你嘅荷爾蒙分泌啊 Franco 呢排唔知搞乜鬼㗎，無端途講話想要個 BB 喎，又話咧有仔要趁亂生，仲要媽媽。佢知道呢塊排卵啊，晚晚想同你交配。為咗避開 Franco 嘅原始獸性，於是乎咧，你就趁佢瞓咗先翻屋企，朝頭早咧喺佢未醒前咧就出門口啦。唉，等等先，我仲未講完。話人類學嚟講咧 ，reproduction 係人生必經嘅階段，咁樣種族先可以得以延續。如果個個好似你咁避法嘅，咁人類好快就會絕種噶啦。係嘅，係嘅。咁喺邏輯學嚟講咧，呢個係充分但係非必要嘅理由啊。錯啊！你避得一時就避唔到一世。咁我避得一時得一時啊。咁點解你唔肯生 BB 先？咁生咗 BB 我咪冇自由咯。咁你知唔知咁樣牽涉到你同 Franco 之間嘅感情㗎？先，你要討論人生嘅話題嘛，慢慢討論。我走先。喂啊，我未講完啊！喂，我收工啦。Jackson， 佢哋一早就走晒咯。咩？你仲喺醫院度啊？哦，咁唔緊要啦，我可以幫你攞嘅。得啦，你喺屋企等我，我整啲宵夜俾你啊。嗯，好啦，拜拜。咩叫你仲喺度㗎？男朋友啊？係啊。哎呀！Thank you。係啦 ，Jackson， 你會唔會知道有咩車係可以去柴灣㗎？哦，118、106、314同埋789咧，都係去柴灣嘅。如果你想快啲嘅話咧，出門口附近有個巴士站，你坐8號 van 仔，10分鐘就到㗎啦。哦 ，Thank you 啊。You're welcome。啊，呢度啦，我唔阻你啦，拜拜。喂，今次大鑊啦！條友仔啊，攞晒 Scarlett 啲弱點啊，當咗個工人咁使喎，又叫佢攞西裝啦，又叫佢買宵夜，仲有啊，叫佢一個女仔大熱天時坐巴士去柴灣喎。呢啲咁嘅醫生啊，簡直係斯文敗類啊！你又知人哋係醫生嚟嘅 ，so simple。咁佢識得 Jackson， 又係着西裝，最緊要最尾嗰句啊嘛。仲喺醫院啊 ？Scarlett， 你點去條友仔屋企仲懵成成？我估呢段關係都係啱啱開始嘅啫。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咧，就係揾出邊個係 Scarlett 嘅男朋友。喂，我哋而家要做嘅嘢
乜唔係去買電腦嘅嘢咩？我哋而家最緊要做係關心同事啊嘛。話時話，你咪洗脫嫌疑㗎你？喂，打嚟啊！真係，即刻同我接個電話。喂，係 Scarlett。哦，OK，哦，冇問題。我聽日攞俾你啊。OK，bye。攞咩？嗱 ，Jason， 你聽我講，你冷靜啲。而家已經係男女互相大混戰、橫刀奪愛嘅年代，千祈唔好因為我嘅出現而令你壓抑對 Scarlett 嘅感覺。我邊係啊？我關心我同事啫嘛。你真係咪鬼信佢啦？佢住九龍嗰邊㗎。佢問我啊，係咪多咗2張 Lady Gaga 嘅演唱會飛？如果係嘅話，可唔可以讓俾佢？一定係同條仔去睇嘅。張飛幾時㗎 ？Next Friday。嗱，咁 Next Friday 我哋就播下天羅地網、生擒條友仔啦。幾時關我哋2個事啊？係咯，快脆飲埋支嘢啊，落去掃腦好過啦。係咯。哇！好大雨啊！聽到嘛？好大雨啊！抵死冇得睇。3號強風信號現正生效，但係現場所見，確有信徒仍然無懼風雨。據講，上次佢哋制止咗海嘯，今次末日嘅號角響起啦，又能唔能夠制止末日呢？我哋拭目以待。聽唔聽到啊？風越嚟越大啦！我已經照你嘅吩咐宣佈咗末日嘅期限，所有弟兄姊妹今晚會準時翻嚟。執事，我哋苦心經營咁多年，都係為咗等今日。蓋亞以佢嘅大能成就我哋去到轉點。今晚飲個聖水，我哋就坐方舟。所有信眾已經做緊最後嘅奉獻。天兄，有警察嚟揾你啊！阿 Sir， 咩事啊？沈淑儀係唔係你信徒？係啊。有市民喺西環碼頭發現一條女屍，證實女死者係沈淑儀。開下交啊！今日世界末日。咁識揀日子，出面爆風球，周圍都吹到飛飛聲，咁個末日號角咪要幾響有幾響。各位請坐一聲，坐得去啦。唔該晒。係啊，我想問咧，朱教授呢度有情緒點啊？佢都好正常，好合作。不過個警署轉介翻嚟之後，就一直都冇出過聲，一日喺間房度行嚟行去咯。呢幾日我只係反反覆覆諗翻方世軍所講嘅嘢，希望仲有證據可以頂證佢。我甚至諗翻地球毀滅論，希望估計到佢下一步會係點，但係都係冇用。阿教授啊，大狀話好有機會同你打甩傷人呢條罪，雖然你根本冇做過。我唔介意坐監，甚至喜歡坐監添。如果嗰日我一刀吉中佢，咁就一了百了。可唔可以唔好再有呢種諗法啊，教授？乜你仲認為法律係公正？神並唔存在。點解我會寫地球毀滅論出嚟？係因為我見到生死，見到人性嘅卑劣，我渴望有神嚟主持公道，渴望有生有滅有報應。喺方世軍身上，我睇唔到呢兩個字，根本就冇。唔好意思。呢個鐘 Sir， 係啊。好，唔該。咩事啊？鐘 Sir 話又多一個受害者。如果真係證實到係方世軍殺死沈淑儀，你算唔算有報應？唔知啊，不如搞到死人，大家睇法。陳生，你份口供冇問題㗎啦。確定 OK 嘛 ？OK，查住。
我知道晒緊面先。崔慧喬，高醫生同事。 Sam， 廉志森，立令佢點啊？啱啱落完口供啦。佢仲諗住上完律師樓簽完張紙離婚就可以了嗰件事。佢都冇諗住再同阿淑儀聯絡，直至到警方打電話俾佢。我啱啱陪佢認完屍，條屍開始腐爛，佢身上面俾人插咗10幾刀。驗屍官話佢係先俾人殺死，然後將佢抌落海嘅。一開始我仲諗住閒事莫理，哎呀，點解搞成咁㗎 ？Sam 啊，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軌跡，我哋冇辦法改變。沈淑儀永遠都係我哋心目中嘅女神。我冇事喎，不過一場舊同學，難過好正常嘅啫。三位，鐘 Sir 想你哋3位幫個忙啊！方世軍，當晚你究竟喺邊？鐘 Sir， 夠唔夠料落差獎？暫時跟到最後一次見到沈淑儀嘅係一個銀行職員。沈淑儀喺7日前將自己所有現金過晒俾方世軍。驗屍報告估計死者死咗5至7日，屍體開始腐爛，喺上邊揾唔到任何嘅纖維組織，根本唔夠料落查處。沈淑儀會唔會係第二個蘇睿智咧？因為揭穿佢嘅真面目，所以被殺啊！兇手插咗佢10幾刀，如果淨係滅口，不如勒死佢仲乾手淨腳。殺10幾刀啊！兇手同佢都好大仇口喎。鐘 Sir， 有啲咩我哋可以幫到手咧？我硬係覺得方世軍喺度做戲。我為咩要殺沈淑儀啊？佢成個星期冇返教堂，我叫執事揾佢，但揾佢唔到。我知係搞緊離婚，可能為呢件事唔開心要靜一靜啦。但係應承過我，只要每日號角響起，佢一定會返教壇，同我一齊坐方舟渡過轉點嘅。佢係咪入晒啲錢去你戶口？蓋亞接受捐款，個個教徒都心甘情願，唔通咁都算犯法？淑儀姊妹離世，我都好難過。我相信一定會返蓋亞嘅懷抱。我更加相信殺死淑儀嘅人一定會受到懲罰，比水浸大地更甚嘅懲罰。佢真係好傷心嘅。唔係啊嘛，你唔好俾佢啲氣呃到你。沈淑儀嘅死對嚟講好突然，不過已經好高。佢試圖平復心情，但係全程眼角同嘴角都微微向下垂。佢不斷唞大氣，要令自己放鬆。佢胸口翳住，呢種係死咗至親嘅感覺。殺沈淑儀嘅唔係方世軍。點解咁講啊？發現咗啲乜嘢？所有遺物都喺晒度，喺晒呢度。手錶、耳環喺死者身上除落嚟。啊，仲有，我哋發現到一樣嘢，喺死者左手無名指有骨折，驗過之後冇增生組織，應該係遇害嘅時候造成嘅。我想睇下蘇睿之遇害當日嘅 CCTV。冇問題。呢一沓相係蘇睿之遇害前後15分鐘嘅照片，我哋重複睇過好多次㗎啦，都見唔到方世軍，可能係 CCTV 嘅角度問題。阿頭，我查到方世軍訂咗今晚嘅機票飛 LA 嘅。放咗方世軍啦，佢冇殺沈淑儀，更加冇殺蘇睿之，但係佢嘅罪一樣都係十惡不赦，要接受每日嘅審訊。我而家最擔心嘅就係魔鬼攬住呢班信徒一齊去死。點啊？啲警察講咩啊？沈淑儀點會無端端死咗㗎？今日場末日 show 準備好未？沈淑儀嘅死真係同你冇關？我乜都冇做過，警方點查我都查唔入㗎啦。
點啊？你驚啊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坐埋同一條船，有咩依喐啊？我都攬埋你一齊死啊！不如我哋直接去機場啦。今晚場 show 一定要做埋落去。班交談。天兄，天兄，今晚我哋真係可以順利渡過轉點。大地與你同在，將聖水派俾弟兄姊妹啦。哦。你跟落嚟。世君，過埋今晚，我哋就可以喺埋一齊。你做過啲咩啊？蘇燕為你殺㗎？係我提早送佢返蓋亞嘅懷抱。你咪黐咗線啊！你做乜殺咗淑儀啊？係我幫你執行神蹟㗎，我同你先至係一對㗎。淑儀佢用肉體誘惑你，你堅住同佢領受，係魔鬼，我係天使。我從來冇諗過同你一齊做，你嘅身體我一早玩厭啦。但係淑儀唔同，我只愛佢一個。你個癲佬，我唔會俾你好過。誰想沉淪在空想圍牆，誰都想失控下暫時過場，拿出餘力站起身，相信仍可呼吸養分如像往常，當日偏浪退去潮又漲，今無能病愈能無恙，看也許有着世界能